Hello， 大家好，我係 Candy 啊，歡迎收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今期咧就嚟到咗江門市嘅一個鳳崗區嘅位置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會睇翻博學名苑呢個樓盤嘅。咁其實呢個樓盤咧，現在嘅一手咧已經係全線售罄咗噶啦。咁我哋今日咧受業主委託咧，就主要係拍翻一間手嘅單位嘅。咁目前呢個樓盤咧，其實收咗樓咧都有成2到3年嘅一個時間噶啦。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其實佢入住率咧都係相對比較高啦。咁同埋咧，佢個維護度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大家會見到啦，我哋呢邊咧就係佢屋苑嘅一個花園樓下嘅一個花園嘅一個配套啦。咁佢亦都係會有一啲涼亭咧，去俾大家坐喺度傾下偈啦。咁同埋成個屋苑嘅一個綠化率咧，都係會比較高嘅。咁嗰邊咧，亦都係會有小朋友玩嘅一啲娛樂設施啦，即係一啲水滑梯啊。係啦，嗰啲搖搖車啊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咧，咁屋苑咧亦都係會配置咗呢啲咁樣嘅跑道咧，咁平時好天嗰陣咧就可以落嚟跑下步啦。咁同埋垃圾站嘅話咧，亦都係1樓咧係分佈咗好多個一個垃圾嘅分類點嘅，係啦。咁現在咧，我哋就入嚟睇翻我哋今次嘅呢間單位。咁咧，我哋入到嚟1樓大堂嘅一個位置啦。咁大家會見到咧，其實佢個大堂咧設計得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同埋一個大氣啦。大家會見到啦，咁今期呢一棟下面嘅主題嘅話咧，主要就係以一啲比較書香為主啦，咁放咗一啲書喺度啦，咁跟住然之後嘅話咧，仲安排咗一啲凳啦，同埋呢啲休息區啦，去俾大家咧，如果得閒嘅情況之下咧，就可以落嚟樓下呢邊咧去睇下書啦，或者約班 friend 啦喺呢度傾下偈啦。咁尤其是好似呢啲落雨嘅天氣啦，咁如果帶住小朋友唔可以出去出面嘅一個花園嗰度散步咧，咁就可以帶落嚟樓下呢邊去睇下書啦，或者去玩下都 OK 嘅。咁同埋大家會見到啦，佢亦都喺大堂嗰邊咧係設置咗有空調嘅一個位置噶啦。咁所以其實夏天落到嚟一啲都唔會熱啦。咁仲有一啲吊燈射燈啦，係啦。咁佢咧呢個屋苑咧就係一個2梯4房嘅設計啦。咁其實當時咧賣1手嗰陣咧，呢個樓盤喺江門嘅價錢咧都屬於數一數二噶。因為如果係有一啲大精裝修嘅樓盤咧，佢個單價咧係接近去到15000蚊1平方嘅。咁如果係清水樓交付嘅狀態嘅情況之下咧，之前最高峰咧都要去到13000蚊1平方。所以大家會見到其實呢個屋苑嘅一個交付標準一啲都唔差嘅。咁例如佢一啲牆身咧，全部都係用咗一啲呢啲咁嘅瓷磚石咧去打造翻嘅。咁事不宜遲，我哋馬上上去睇睇業主嘅呢間單位。咁現在咧就上到嚟單位呢邊啦。咁我哋今次業主放盤嘅呢間單位咧就係20樓嘅。咁呢個樓層最高咧就係25樓。咁所以其實呢間係屬於中高樓層啦。咁2梯4房嘅一個設計啦，大家會見到咧，咁其實牆身全部都係貼咗呢啲磚嘅。咁喺呢個走廊嘅角度咧，其實個標準都非常之好嘅。咁今次咧就係我哋要睇呢間單位嘅話咧，佢個面積段咧就係112平方嘅。咁首先嚟講嘅情況之下咧，呢度咧就係屬於開發商嘅門嘅一個交付標準啦，指紋密碼鎖嘅一個門啦。咁另外嚟講嘅情況之下咧，大家到時其實呢邊咧可以放少少鞋櫃喺呢個位置都 OK 冇問題嘅，係啦。咁呢間單位嚟講嘅情況之下咧，就係屬於一個清水樓交付嘅一個狀態啦。咁112平方咧，主要就係做咗4房嘅一個設計嘅。咁入到嚟嘅情況之下咧，大家會見到我右手邊呢度咧就會有一間房嘅。咁呢間房相對嚟講咧個面積就細少少啦，冇咗一個飄窗嘅位置啦。咁呢度咧我哋可以做一個雜物房啦，或者做書房啦，係啦，或者我哋可以放一張1.2米嘅床咧喺呢度做個客房都冇問題嘅。咁呢隻戶型咧就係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嚟嘅。咁首先呢邊咧就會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一個位置啦。咁我哋打開呢個主陽台門出去嘅情況之下咧，咁其實呢邊咧係屬於一種叫做長陽台嘅設計啦。大家會見到，咁咧都會望到一個一線光景嘅一個位置嘅。咁前面咧就會係183方嘅一啲大平層4.0嘅單位啦。咁由於其實博學名苑咧呢個樓盤嘅話咧，佢所有1手樓咧已經係全線售罄咗噶啦。咁所以目前咧主要都係2手嘅一個在售嘅單位為主噶啦，係啦。咁呢邊嚟講嘅情況之下，呢個陽台位咧就可以，如果覺得房間唔夠大咧，就可以褪翻入去個房間嗰度做一個封窗嘅一個設計嘅。咁我哋睇完咗主陽台嘅話咧，我哋可以再過嚟睇翻呢邊咧生活陽台嘅一個位置啦。咁呢個咧其實就會係一個廚房嘅一個設計嘅。
咁其實呢埲牆體咧係可以打咗佢嘅。咁如果覺得廚房唔夠大咧，亦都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嘅一個設計啦。咁生活陽台個景觀嚟講嘅情況之下咧，其實我哋會見到，由於係屬於中高樓層啦，所以景觀相對都會比較開揚啦。咁由於係屬於一個中高樓層啦，咁所以其實呢邊嘅生活陽台望翻出去咧，就主要係一個城市嘅景觀啦，都會比較開揚，可以有別墅嘅景觀啦，仲會有少少江景嘅一個景觀嘅。咁我哋咧就睇咗呢個客廳，再加個餐廳嘅一個佈局啦。我哋入嚟睇翻房間嘅位置。咁啱先提及到咧，入門口第一間咧就係屬於一個細房嚟嘅。咁呢一間第二間房咧就可以連通咗出面陽台嘅位置。咁由於係一個清水樓交付啦，咁所以到時可以跟翻自己中意嘅風格去 design 翻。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啦，係啦，公衞嘅一個位置。咁呢度咧就係第三間房嘅一個設計啦。咁其實咧作為以前一啲戶型嚟講嘅情況之下咧，基本咧房間都會有一個飄窗去交付翻嘅。咁最後我哋再嚟睇咧第四間房，呢間咧就係屬於主人房嘅一個設計啦。咁主人房呢邊嚟講嘅情況之下咧，佢就係有一個套廁嘅。咁呢隻戶型咧，因為現在係屬於一個清水樓啦，咁所以其實可能個展示面大家會覺得冇咁靚仔。咁但係其實咧，一般裝修完之後咧，咁呢個戶型咧，相對嚟講咧，其實都算實用嘅。咁我哋啱先睇嘅呢間單位嘅話咧，佢嘅一個面積段咧就係112平方對流嘅一個4房嘅戶型啦。咁之前業主一手買翻嚟嗰陣咧，就係清水樓呢個交付狀態咧，其實都要接近13,000蚊1平方嘅。咁目前業主嘅一個掛盤價嘅話咧，就係117萬嘅。咁所以其實業主咧，基本係蝕咗有成3000蚊1平方去出售呢間單位㗎啦。咁作為博學名苑呢個樓盤嘅話咧，佢現在嘅一手單位咧已經係全線受興咗㗎啦。咁佢個地段方面咧，其實咧就係會屬於江門市一個中心位置啲嘅地段嘅。咁因為行翻落去呢個屋苑出面嘅話咧，就有條綠道啦。咁平時咧就可以喺嗰邊散步嘅。咁另外咧揸車呢個10分鐘內咧，亦都係已經具備咗各大嘅一個餐飲店啦。仲有就係一啲茶飲店啦，仲有超市同埋街市咧，全部都係有齊咗噶啦。咁另外咧，呢個屋苑咧係目前配備咗江門比較好嘅一個小學啦、中學嘅一個學位嘅。咁所以嚟講嘅情況之下咧，非常之多本地嘅業主去選擇呢個盤咧，就係因為小朋友咧，亦都可以讀到一啲公辦嘅一啲比較好嘅一啲學校嘅校網嘅一個資源啦。咁同樣咧喺國內買賣二手物業嘅情況之下咧，同樣其實最低首期咧都係可以做到1.5成啦，8.5成嘅銀行上會。咁如果喺二手呢邊嘅情況之下咧，有部分嘅單位嘅話咧，佢嘅首期仲可以低於1.5成，係啦。咁如果有想了解二手更詳細嘅資料嘅話咧，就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或者 WeChat 翻我哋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